有一個種族就自此以嚟咧都幾慘嘅，就係都唔算幾慘嘅，但係佢就係比較顛沛流離嘅一個種族啦，就係猶太人啦。你對猶太人有咩？即係講起猶太人，你會諗咩二戰咯？哦，集中營啊！納粹軍營屠殺猶太人。咁其實喺歷史上有好多次，即係又唔叫屠殺，反正係都係對付猶太人嘅例子嘅。有十字軍東征啦，當時耶路撒冷守衛戰嗰度啦，咁最後猶太人係輸咗啦，咁就開始佢哋嘅大流散，咁就開始到咗世界各地啊咁樣。我唔明點解要全世界都對猶太人針對猶太人要殺人哋咧？佢做咗啲咩錯事啊？十字軍東征就係宗教嘅問題啦。我哋知道出賣耶穌嘅係猶大啊嘛，咁就猶太人啦。咁所以有一啲主教嗰啲就演繹。呢個猶太呢個民族就係罪惡㗎啦，所以咧你就係傷害我哋嘅嘢。咁希特勒都係主教嘅人？唔係。咁點解佢又要殺猶太人？咁佢純粹覺得佢係低等民族啫。OK。咁係啦，咁啊翻嚟猶太呢度先啦。佢就係認為猶太人迫害咗耶穌。咁其實諗翻，耶穌自己都係猶太人嚟嘅喎，即係佢降生為係一個猶太家庭嚟㗎嘛。咁佢其實都幾冇道理㗎，但係基督教啊嗰啲就係認為猶太人係有罪，因為佢哋迫害咗耶穌。咁亦都係因為呢咁多年嚟咁對猶太人嘅一啲迫害同埋偏見啊歧視，到好似21世紀有一個主教Jean Paul II， 應該係上一任嘅主教嚟嘅啫。紅衣主教係啦。梵蒂岡。冇錯啦，梵蒂岡嗰個主教啊，呢個 JP2，咁佢係下跪向呢個猶太民族致歉嘅。佢在任期間啊，咁其實猶太民族咧就有好多好醒嘅人啦。你知唔知咧？愛因斯坦。係啊，愛因斯坦係猶太血統㗎啦，仲有我好中意嘅弗洛伊德又係啦。咁其實佢哋都好醒，佢哋以經商嗰啲出名㗎嘛。咁我覺得都合理啊，因為當一個民族即係好精咯，精咧就係我覺得係一啲流放嘅民族會具備，因為佢要經歷好多嘢啊，所以佢哋係天性裏邊有一種精喺裏邊，精明。咁講咗咁多猶太人咧，唔係想講呢啲猶太人被迫害啊或者咩嘅事啦，係想講你知唔知道其實我哋中國咧都有猶太人嘅後裔㗎喎。係啊。係啊，喺開封嗱，比如話啦，我哋有時都會見到啲新疆人過嚟賣菩提子，咁你見到你會好容易認到啲新疆人㗎嘛，大軟帽仔，跟住個樣啊唔同啲㗎嘛。咁你覺得你個開封會唔會好容易認到啲猶太人咧？因為猶太人嘅嗰就係嗰啲咩高鼻啊、深邃嘅雙目啊嗰啲咁嘅。唔知喎，真係。你未去過荷蘭？我都未去過。咁咧係認唔到嘅，因為佢哋完全被漢化，無論佢哋嘅文化定係佢哋個樣都被漢化。係咪因為佢同漢族人已經雜交咗，所以就冇咗嗰種特性咧？咁雜交咗肯定雜交咗啦，但係你諗下，當年猶太人大流放係去到世界各地嘅喎，但係佢哋仍然都有佢哋嘅猶太教啊，佢哋嘅習俗啊嗰啲文化係一直都 keep 得好好，係得中國係完全被漢化。想講明咩啊？中國係一個大熔爐，唔好入嚟。我覺得漢族嘅文化係真係好霸道嘅喎，即係佢究竟幾時入咧？依家都仲唔知道㗎。講就話應該係當時係跟絲綢之路過咗嚟。咁其實喺猶太其他國家，因為佢哋大流散嘅時候咧，咁又進入其他國家咁啊。其他國家咧，當然佢哋都有適應當地嘅生活，但係佢哋主旨都係喺外邊就做當地人，翻返屋企我哋仲係猶太人咁樣。但係到咗中國啦，咁有啲人係話我哋通婚嘅關係啊，或者係儒家思想啊，一啲其他，即係其實思想呢家嘢我又唔知影響一定會互相影響嘅。但係當你自己個文化已經係好成熟，有自己宗教啊各樣嘅時候，其實都幾難影響到，照計都會一代一代傳落去。但係中國就係咁犀利啦，哪怕係喺猶太嘅清真寺裏邊咧，都已經係好多漢化嘅元素喺入邊。比如話有一座樓牌，上面就寫住敬天祝國4個字，即係敬上天，跟住祝福祝國家咁樣。呢個係我睇呢4個字，我覺得一啲都冇異域色彩喎。係咯，點解？我覺得好祝福國家。好漢化咯，
佢通常嚟講，一個宗教同國家係冇乜拉冧嘅。咁佢又唔單止係宗教嘅，佢仲係一個民族啦。係咯，冇乜問題㗎。所以佢亦都有講到，因為佢哋係用好多儒家嘅思想嚟到講一啲教義啦，比如話敬天道、尊祖宗、重君臣、孝父母、和妻子、聚尊卑、交朋友、五倫嘅嗰啲嘢。係咯。即係當然有啲人話，因為我哋個猶太教同佢哋不謀而合。但係我對猶太教又唔係好了解，但係我又記得唔係好一樣嘅喎，所以佢仲有好多嗰啲清真寺門口又貼晒對聯啊咁樣嗰啲嘢。春節都要過係嘛？春節就真係唔知，但係啲紙嗰啲嘢已經係好多佢連對聯都貼，甚至有啲知識分子係去參加科舉啊嗰啲咁樣，真係咁參加科舉同個猶太人又冇衝突嘅。咁又係，反正佢哋民族意識係俾中國嘅文化全方位咁入侵啦，生活啊。咁當然呢個確切係因為咩？依家都未有定論嘅，有好多個學説。仲有一啲就係開始慢慢改用漢姓啦，即係漢我哋嘅嗰啲姓氏啦。咁唔出奇啊！連姓都改埋，都唔出奇。有乜出奇啫？嗰個滿族嗰啲人嘅姓全部改成漢姓啦。係咩？嗰個愛新覺羅。係咯。咁改咗做咩啊？霎時間唔記得，佢都係改成漢姓，係單字嚟。同埋咧，OK，我又想講另外一樣嘢啦。點解會反而佢個民族意識少咗咧？其實點解佢去到有啲地方會民族意識強咧？就係因為嗰個地方排斥猶太人。當佢人哋唔接納嘅時候咧，佢哋會越嚟越團結喺一齊講起，係跟住就係講希伯來文啊，做我哋嘅儀式啊，即係佢係要作為一個群體咁團結起身。但係佢入到中國嘅時候咧，唔知中國已經周圍都係少數民族㗎啦，你嚟啊，圍埋坐啊咁樣，跟住就變咗佢哋係都好禮遇啊，甚至係已經係好繁盛咁樣去開展佢哋嘅生活嘅時候，咁佢哋咪唔排外咯。咁當你唔排外嘅時候，你咪越嚟越容易受到當地嗰種文化影響啦，甚至連個樣都影響埋。咁樣影響埋呢樣嘢係好妙嘅，有啲可能係老豆老母都係中國人，但係喺外國大嗰啲咧，咁個樣硬係有少少鬼鬼地嘅喎。其實我又有咁樣個諗法，就係會唔會同佢哋嘅嗰啲表情文啊嗰啲有關係咧？即係學咗外國嗰種笑啊、講嘢方式啊咁。行為方式啊。係啊。都可能㗎。所以咧，當外界社會冇咁樣去壓迫佢哋，即係改變佢哋嘅傳統啊，或者係要同化佢哋嘅時候咧，反而佢哋放低防禦咧，就漸漸咁俾同化咗。我突然間諗到一句話咧，係咪即係其實最大嘅敵人咧，唔係兇狠咁樣去對待，而係溫柔咁對待你。溶解咗佢咯。係啊。我扯少題外話啦，嗰陣時我睇 MasterChef Junior 佢哋嗰個比賽，咁咧裏邊有一個細路女咧，佢可能9歲左右啦，因為 Junior 全部都係最大嗰個都係13歲嘅啫，咁最細嗰個好似9歲定8歲。有一次佢就作為一輪嘅小得主，佢就唔使參加呢個淘汰賽，佢就坐喺上面睇。嗰個主持人去訪問佢啦，就話點解你睇好邊個啊？或者係你覺得邊個係最大嘅競爭對手啊？跟住佢又講咗一個男仔，跟住佢話我覺得佢係一個小男生。咁樣，佢話佢覺得，因為佢同佢年紀又差唔多，同埋佢又好有天分，佢覺得係好大嘅競爭對手。跟住個主持人問：但係你同佢好 friend 㗎喎，點解你又覺得佢對你威脅好大，你又同佢咁 friend 咧？嗰個細路女咧講咗句我當時真係呆咗嘅説話，佢話：Put your friend close and your enemy closer，即係要將你嘅朋友放近，但係你嘅敵人你要將佢放得更近，因為咧你可以知清晒佢啲弱點啊、特點啊，然後你先可以更好咁打敗佢，即係將佢放去 friend 嗰個位置嚟觀察。不過9歲嘅細路女講啲咁嘢，跟住佢講完呢一番説話之後，下邊嗰個男仔唔知佢講咗啲咩㗎嘛，跟住佢仲要向嗰個男仔打氣。因為佢嘅獎品係好大桶嘅嗰啲熊仔軟糖、啲 gummy bear，跟住佢仲要掉俾佢食啊！佢話多謝，我會加油啊咁樣。嗰陣 Rose 都呆咗，即係話你真係咁諗？唉，好必成大事啊！跟住所以如果佢生得靚就盡弊。靚啊！細個睇唔出嘅，都 Q 嘅。因為女生靚，加上咁有智謀咧，變成佢有2大秘密武器啦，已經。好狠啊！又扯有啲遠，翻嚟啦，就係講呢個漢族溶解其他民族嘅，就係我即係埋睇下先，跟住睇下就即係知道你掉埋你。當然係冇係啦，當然係冇呢個啦，呢個係我哋推敲出嚟嘅啫。
可能本身冇咁嘅諗法，但係佢實質上係咁樣做嘅。好啊！呢句話唔係我講。咁所以咧，由於佢哋係同漢族又通婚啦，又接受嘅文化制度啦，可能有時又一齊拜神啊，做過春節咁啊，更加越嚟越少猶太族本身嘅自己嘅特色啦。咁呢個都係好少有嘅案例嚟嘅。歷史上猶太人通常都係好自我嘅族群，都係好明顯嘅，唔係呢度係入到去開放都睇唔到邊啲係猶太人，甚至咧有啲好似新聞定咩啦，反正講起一啲河南嘅猶太人係想移民去以色列，係受質疑，覺得你唔係猶太人嘅後代，你唔可以翻去，所以係叫佢哋做黃種猶太人啊。咁最後有冇翻到咧？呢個唔知啦。好啦，講咗咁多，又聽翻首歌先啦。